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係阿 Jody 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又嚟深圳啦，咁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個咧非常之抵玩啊，有食啦，有住啦嘅一個 package 啊，2日1夜嘅 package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嚟到呢個深圳寶安嘅萬豪萬豐酒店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個 package 咧，舊年咧我都同大家介紹過嘅。咁點解今年咧而家咧就再同你介紹多次咧，或者重溫多次咧？就因為咧上年咧，咁大家即係記得嘅話，溫故知新咧就記得咧，咁個套餐係好抵啦，唔使800蚊就有2個人嘅可以食啦、住啦，咁包括咗晚餐嘅自助餐啦，同埋呢個嘅早餐自助餐啦，咁仲有呢個洗牙券啦咁樣嘅。咁今年咧，因為咧好多人都食過嗰個自助餐啦，咁佢咧就出咗好多唔同款嘅 package， 咁啊包括咧除咗係之前嗰個喜亭嘅海鮮自助之外咧，佢今年咧就仲有一啲嘅雲南嘅火鍋啦，咁同埋咧有一啲嘅放題啦，食肉嘅放題啦，咁呢啲都係新嘅 package 嚟嘅。咁今次咧同埋有啲新嘢嘅就係咩咧？就係佢多加咗佢一個嘅環島嘅直通巴。咁呢個直通巴咧就新開嘅線路，直到咧隔離個商場嘅，咁就可以喺隔離個即係直接喺香港就可以搭直通巴，直到我哋呢個酒店嘅行得到嘅隔離個商場，咁大家咧就非常之方便啦嚇。咁同埋我哋講翻啦，呢個酒店咧有咩特別咧？就係上年嚟嘅時候咧，有樣嘢咧就未開嘅，今年就開咗，就係滑雪場。係啦，咁滑雪場咧嚟呢度咧係講緊20分鐘車程嘅啫。咁即係大家可以滑完雪，又即係可以嚟呢度，又可以去滑雪啦，咁樣咁同埋飲飲食食啦，咁好啦。咁我哋去睇下咧呢個酒店有咩設施啦，同埋睇下啲酒店房啦，跟住再去睇下我哋今日食嘅餐又包括啲咩嘢。如果我哋搭巴士咧，搭環島巴咧，就會喺呢度，呢個係海岸城，係啦。呢個海岸城落車之後咧，咁其實咧間酒店咧就喺呢度側邊，喺側邊入嘅。咁呢度你會見到呢個嘅海岸科創中心啦，萬豐海岸科創中心啦。隔離呢度門咧就係酒店嘅入口啦。咁酒店房咧，今晚咧我哋就係住呢個嘅大床房嘅。咁房咧，其實上次都介紹過㗎啦。房裏邊咧，其實咧就非常之乾淨啦、企理啦。咁已經去到呢個4星級嘅酒店嘅規模啦。咁始終佢都係萬豪嘅品牌啦，所以唔會差得去邊嘅。咁佢除咗呢一種 standard 嘅大床房啊，或者雙床房之外咧，佢仲有親子房嘅選擇。咁如果大家咧一家大細嚟嘅話咧，就可以揀呢種嘅親子房套餐啦。咁呢親子房咧，一張大床，呢張米8嘅大床，同埋一張細床啦。咁仲有咧一個小空間可以俾啲小朋友玩喎，咁都好闊落嘅嚇。咁到時咧一家大啲小朋友咧就會有個地方可以玩啦。咁呢種係親子房。咁酒店 check in 嘅地方咧，都有啲小心思嘅，有咖啡啦，有呢個嘅小食啦、零食啦。咁酒店設施咧，有呢個嘅健身房、洗衣房。咁咧喺酒店咧，直接咧穿過嚟嗰個即係唔使搭雨啊，就可以去到呢個嘅購物中心啦。呢個萬豐海岸城嘅購物中心咁咧就有好多嘢食啦。咁海岸城大家都有聽過啦，喺南山有一個海岸城啦。咁呢一個海岸城嘅規模咧，同南山嗰個咧都差唔多嘅，亦都係有分幾期啊，都好大嘅，應有盡有噶啦，基本。咁商場同酒店咧亦都有合作啦，有好多商家咧都係有俾住客咧有優惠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 poster 啦。咁隔離就係即係商場對面就係山姆店。咁另外咧酒店附近咧
亦都有一個夜市嘅。咁個夜市咧，亦都係酒店行出少少，大概行5分鐘就到噶啦。咁夜市咧就大概9點鐘左右就開啦，開始旺啦。咁大家夜晚都可以去食啲小食啊咁樣。咁佢其中一個套餐咧就係可以揀呢個喜亭海鮮自助餐啦。咁喜亭本身個價錢咧都要成100幾蚊一位㗎。咁你而家2位都要成300幾。咁喜亭上次都講過啦，好多嘢食嘅。嗱，有好多呢啲嘅打邊爐嘅料啦，好新鮮嘅打邊爐嘅料啦，要乜有乜，魚啊、牛肉啊、海鮮啊、蝦啊、新鮮嘅蠔啊，你睇下蝦滑啊呢啲，有生蠔啦，有蒸生蠔啦，有刺身啦，有即撈嘅新鮮海鮮啦，現撈現食嘅嚇。你見到啲蝦都係啲生猛嘅蝦，係生蝦嚟㗎，會喐㗎。你睇呢隻喐嘅。係啦，有話你睇有鮑魚添喎，手切嘅牛肉啊，新鮮牛肉啊，生果都有好多選擇喎。你睇下。仲有當造嘅荔枝，點心啦，哇！仲有呢個嘅蒸扇貝啦，同埋有佛跳牆啊，仲有啲燉湯啦，呢啲撈汁海鮮啦，仲有小龍蝦啦。小龍蝦都好多隻味，你睇熟食有幾多款？仲有燒烤檔，唔係燒烤檔有師傅燒埋俾你嘅，唔使自己燒嘅。仲有燒鵝啦，細路仔啊可以食呢啲炸物啦。叉燒啊，咁樣都有啊，芝士焗青口啦，哇！仲有呢個燒榴蓮啊，好大嚿喎，成個拳頭咁大嚿喎，你睇下。啲名檔有即煎嘅羊排、牛排同埋呢個魚扒，呢啲係新鮮師傅即煎嘅。嚟有呢度好多唔同嘅花茶啦，你可以攞一壺咁樣自己去沖花茶啦，鮮榨果汁啦，仲有呢個嘅手打檸檬啦，手打檸檬出去都要10幾蚊杯啦，係咪？嗱，仲有青酒啦，就好多啲米酒啊、啤酒啊。青酒啊，都係任飲嘅喎。紅酒、雞尾酒都咁多款啊。甜品講真咧就唔係好多款，但係咧勝在咩咧？都好精緻啊！最緊要有啲新鮮嘅甜品，例如呢啲嘅酸奶，仲有呢個嘅呢個楊枝甘露啊。後啊，梗係唔少得有雪糕啦，雪糕有4隻味㗎。咁個套餐咧，除咗包雙人嘅自助晚餐之外咧，第2朝早嘅早餐都係包埋嘅，咁都係雙人嘅自助早餐啦，喺返酒店自己嘅餐廳裏邊啦。咁早餐嘅水準咧就係4星級酒店嘅水準啦，有呢個嘅即燴嘅麵檔啦。咁有點心啊，咁酒店出咗幾個新嘅套餐啦，除咗可以揀喜亭自助餐之外呢，咁仲有呢個放題火鍋、山野放題火鍋啦，同埋呢個嘅雲山貴嘅火鍋套餐嘅。咁我自己呢，今次呢都有試過呢個嘅菜來來嘅山野放題火鍋啊。
咁咧山野放題火鍋咧，咁都有啲似香港嗰種打邊爐嗰種啦，即係任點任食啦。咁啲肉啊，尤其是肥牛啊，一啲嘅蝦滑啊，其實同埋佢啲丸啊，都好新鮮啦。咁其實嗰個水平其實我覺得都係偏，即係我覺得係OK 嘅，幾好嘅。到最後咧講價錢啦。酒店咧就新出咗2個套餐啦，即係加埋有3個套餐，咁睇下大家揀食乜嘢。如果咧大家咧係食呢個嘅雲山貴呢個火鍋嘅話咧，就係最平嘅。呢個就638蚊，包咗一個房啦，呢個火鍋雙人套餐啦，同埋呢個嘅自助早餐嘅。咁另外，如果大家加200蚊咧，就可以有一個60分鐘嘅按摩嚇，呢個就加200蚊，838蚊。咁如果大家咧想食呢個嘅山野放題啊，個價錢咧就係698蚊。如果加按摩嘅話咧，就898蚊。同樣都係有房啦，有晚餐啦，同埋有呢個早餐嘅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大家想食海鮮嘅話咧，咁就係798蚊喜庭海鮮自助套餐自助餐嗰個套餐，798蚊就包房啦，喜庭自助餐2位啦，咁同埋2個嘅自助早餐嘅。咁同樣啦，如果大家想要埋按摩嘅話咧，就加多200蚊。咁所有嘅套餐咧都有送呢個嘅洗牙券嘅，送呢個嘅耳目口腔洗牙券，咁大家係可以喺去即係可以即日用都得，係啦，咁或者係1個月內用都得嚇。咁大家咧，如果咧想訂房嘅話咧，就可以 scan 呢個嘅 QR code 訂房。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嚟緊暑假可以上嚟玩得開心啲啦，多啲選擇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